快啲俾人食，Sakari，我爹哋媽咪，我爹哋媽咪。你聽我媽咪爹哋咪喺我隔離喎，咪就係塊面食一啖啊！嚇，愛你哋喎，邊可以喺咁樣面前嚟錫我㗎？我真係接受唔到啦！不過你唔好講呢啲嘢咯，我想請一個全場最大嘅人出嚟講幾句嘢啊！咩最大啊？年齡最大，唔使估啦，全部都錯。我哋有請全場腳趾尾最大嘅張校長。犀利，金牌司儀都要企埋一邊，係咪啊 Miss Lau？ 係咪？我俾啲掌聲呢兩位小朋友，好犀利，好開心真係，好 surprise 啦，就好多謝各位家長啦，同埋小朋友啦，今日請我哋嚟呢個即係 party 咁樣樣，即係喺度都有啲感動咯。咁小朋友即係我諗都係好似我哋今年嘅主題一樣啦，即係唔淨止係媽咪爹哋心目中嘅 superstar。亦都我哋老師心目中嘅 superstar 係咪啊？係咪啊 ？Cal 係啊！你今日表現好好啊 ，Miss Lau 你有好嘅徒弟啦。咁你都多謝各位嘅。唔該張校長。好犀利！不如我哋數三聲一齊飲杯。大家可以過隔離開飯㗎嚇。咁其實我哋食飯一段時間，咁之後都會有其他嘅表演，不過之後都可以繼續食嘅。好，有請下集。